仔，唔好同我講笑啦，等我一槍打瓜你！連槍都出埋，咁樣犯規噶喎，死肥豬！大佬！哼，正一係廢柴。好啊，出水！我都仲未同呢條金毛打完。大佬，夠鐘換人噶啦，神條。你做咩啊？快啲放手啊！呢一個人，就算俾你啲咁陰濕嘅手下射傷咗個膊頭，佢都一直捱到而家。就等我速水話俾你知，邊個先至係廢柴？你呢個死人樣，見到就想打鑊你啦！既然你咁想死，我就由你開始行刑啦！